Hello，又係我。今日咧就順眾要求講一講個 property tax。中文講咧就應該係叫地稅。咁講到地稅呢樣嘢咧，其實我好難好具體咁樣講俾你聽，究竟係百分之幾多嘅地稅啊，或者究竟係點樣？我所知嘅都會好有限，但係我將呢啲有限都無限咁同你分享，OK？咁因為咧喺美國稅收呢樣嘢咧，每個州都唔同嘅。其實你譬如話好似買嘢啦，買商品咁樣啦，咁我知道喺加州嗰邊咧稅收係貴啲嘅，可能9點幾係嘛？會唔會啊？我而家冇具體查過啊。我就只不過好似人哋寫大字咁，即席揮毫。OK，我諗到乜嘢我就講乜嘢。咁但係譬如話好似我而家德州呢度咧，稅收銷售啦嚇，即是話你去商店買啲唔係屬於食品嘅嘢咧，商品啦，商品類嘅嘢咧係8.25嘅稅。咁其實德州嘅稅唔算高㗎啦，我知道其他州有啲州會更加高咯。所以我唔可以確定話俾你聽究竟個地稅究竟係點樣。咁但係咧你要知道所謂地稅咧，就係因為你係擁有。私人擁有呢一個土地啦，呢一片土地啦，自己係擁有呢個土地權啦。咁你先至需要俾呢個地稅。咁換句話講咧，就係如果你要買間屋、買笪地，或者買個商鋪咁樣啦，咁呢個所謂嘅擁有權嘅擁有者咧係 under 你個名嘅，即係你個名喺上邊嘅話，咁你就要俾地稅。咁而呢個地稅咧，因州而異啦嚇。咁有啲州咧個稅收就平啲嘅，有啲州咧就稅收貴啲。咁但係依家基本上睇下你係嗰個物業啦，所謂嘅物業面積大細啦、地點啦，同埋佢嗰個價值啦，呢個地點或者呢間屋呢塊地嘅價值係幾多，因而就喺呢個基礎上去打地稅。咁你會問，咁地稅點交法啊？咁呢個以前我都唔知㗎。直到我真係由後尾啦嚇，即係當然唔係一嚟到美國我就知啦。咁就係因為買賣啲房產啊咁樣，咁稍為學到少少嘢咧，就係你可以選擇㗎。即係直喺德州計啦嚇，我唔知喺其他州。德州咧，你可以選擇，譬如話咁我將呢個地稅咧就加落去我將嗰個叫做銀行按揭啦，係嘛？咁除非你話你一次過將間屋買咗，咁你係完全係俾現金嘅，咁你可以俾地稅。但係地稅係以年計嘅，唔係話我一次過收咗呢個地稅咧，咁我以後都乾手淨腳，我唔需要交啦咁。地稅唔係嘅，每一年都要交。咁所以咧你一次過付款嘅話，咁你就要一次過付嗰一年嘅地稅。咁如果你話你係用銀行按揭嘅，你係每個月交按揭嘅咧，咁你可以同經紀啦，或者係嗰啲叫做 title 啊嗰啲咧，即係嗰啲，反正你買房嘅時候，你可以同佢哋傾咧，就係譬如話咁我將個地稅分12個月，每一個月交幾多就交落去我嗰張即係按揭嘅所謂月租啊，或者即係嗰啲月揭裏邊啦咁。咁你就可以將佢分開，就唔使一次過咁揦嚟啦。咁你又可以咧，就話俾你屋企啦，咁我分開俾，我每年俾一次。但係我唔記得咗係年頭俾定年尾俾啦嚇。咁你就可以係一次過俾嘅呢個地稅。咁當然啦，咁你話喂，咁我想查下我而家本身呢個地方地稅係幾多咧？咁其實都好簡單嘅啫。我都查過，但係我冇辦法記晒所有州嘅唔同稅率，所以我同你講就係每個州嘅稅率都唔同，就係咁嘅意思。你可以上 Google 咧，就咁樣 property tax，咁其實佢已經係可以有好多嘅搜索結果出嚟，關於邊度。咁你如果你係想具體某一個市、某一個州嘅，咁你咪將你個市嗰個州嘅名打埋落去，咁其實就可以出嚟話俾你聽究竟係幾多。
咁另外一樣嘢咧就係、我知道嘅咧就係、地稅可以減嘅噃，即係唔可以減免，但係可以減好多都得。點玩法咧？咁我就教你啦。咁你啊第一樣嘢咧就係、喂係咪個個人都可以減地稅啊？咁唔係嘅噃。你如果你係住喺啲所謂嘅市中心啊、城市啊，譬如話紐約啊、或者洛杉磯啊啲大城市芝加哥之類嗰啲咧，你買咗間屋，咁可能前後花園都唔大嘅，咁呢樣嘢你係減唔到稅嘅，可能分分鐘因為你嘅樓價嘅問題，所以你嗰個地稅可能會好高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話你有機會，衰啦眼痕添。如果你係有機會，好似我咁，即係住喺啲比較偏僻少少嘅地方，比較悠閒、比較慢節奏，即係行出街，哇一片大自然景色嘅，咁你係可以擁有好多土地嘅，咁呢樣嘢咧，咁你就可以叫做點講咧？即係行下精扁咯，我哋講廣東話講嘅啫。譬如話你喺你嘅土地範圍內啦，你有所有權嘅土地範圍內咧，種果樹啦。咁啊當然唔係話種一棵橙樹啊，或者種一棵咩啊過年桔啊，唔係咁嘅意思。但係你係可以有咁上下大範圍嘅，即係10棵8棵果樹啊。咁你就可以申請減稅。咁啊，講真啦，種樹簡單啦，係嘛？美國最好嘅啦，種樹你其實自己都益自己㗎，係嘛？你種啲果樹，好似我呢度咧，好多人咧都唔識得我哋中國人所講嘅枇杷樹咧，我好鬼開心㗎，我見到啲枇杷樹，因為我最中意食枇杷。又唔能夠講話周街都有。但係好多人嘅屋企前邊又好，後邊又好，唔知點解喺德州喺我呢個埠咧，我就見到好多枇杷樹喎。咁咧啲鬼佬咧又蠢喎，sorry，即係蠢係因為佢哋有啲人係真係好難接受外來事物嘅，哪怕佢知道嗰棵係果樹咧，佢哋係唔食枇杷嘅喎。咁所以咧個好處咧就係、我會走去問啲人，我可唔可以摘你啲枇杷？咁啲即係啲好 nice 嘅美國人咧，就隨便啦隨便啦，你自己中意摘幾多就摘幾多啦咁。咁我真係擔把梯仔咧，即係唔係擔把好長嘅梯，嗰啲即係有一兩級樓梯嗰啲咧，嗰啲好似啲凳仔咁咧。咁我咪喺嗰度摘啦，因為枇杷樹唔係好高噶嘛。即係當然啦，高嗰啲冇辦法摘㗎啦，我又唔係咁識爬樹係嘛，唔係馬騮。咁但係真係好開心咁見到啲枇杷樹，而啲美國人咧就話係我試過，好酸喎，都冇肉嘅，成個枇杷就係得嗰幾粒核。咁但係我哋中國人唔係㗎嘛，再薄嘅肉我哋都照食㗎嘛，係咪？咁所以即係話，如果你自己有啲咁嘅所謂嘅果樹咧，其實都係益自己啦。咁啊減稅啦，咁啊第二樣嘢減稅咧就係、你可以養牲畜，咁啊唔係話你養2隻雞就可以減稅，或者我養幾條魚我減稅，唔係咁嘅意思嚇。豬牛羊啦，係咪？呢啲可以減稅㗎，嗰啲即係你反正有就得㗎啦。即係我有隻牛喺我個後院，咁啊當然啦，隻牛唔可以喺呢個後院就係一眼望晒嘅後院啦。即係我講嘅係大範圍嗰啲，即係起碼有1-2畝、2-3畝，甚至乎以上幾廿畝地嘅 acre 嚇。即係你話我淨係得半個 acre 嘅啫喎，咁我覺得你會餓死隻牛多過養到隻牛咯。因為基本上如果我係正確計咧嚇，一隻牛所需要嘅 acre 咧係一隻牛計，好似係起碼要3-4個 acre 以上嘅。咁而我呢個埠咧，你可以係養啲點講咧？啲外來嘅品種嘅羊啦、鹿啦，嗰啲都計嘅喎，啲野生啊嘛。咁但係我又記得我聽個朋友講咧，就係、你如果想養一隻鹿咧，你起碼要6-7個 acre 一隻鹿啊，即係有角嗰啲咧 deer。咁所以即係話，如果你要減稅，
你一定係要有個好大嘅地方，你先可以減稅。普通嘅即係，所以我點解會話如果你住喺城市嘅話，你係冇辦法減稅，唔得嘅，因為你可能你間屋都仲大過你前後花園嘅，或者甚至乎你冇前後花園，淨係得笪地仔嘅啫咁嗰啲你係冇辦法減稅嘅。你冇可能養隻羊喺嗰度，再細嘅都唔可以啦，係嘛？咁所以即是話有呢兩種嘅減稅方式，係因為你有一個比較大嘅土地。咁其他咧我又諗唔到啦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就係好多人中意嚟德州，即係移民嚟德州啊，即係搬嚟德州。點解咧？咁因為基本上每一個州都要俾國稅同埋州稅。OK， 但係德州係唔需要俾州稅嘅，德州係冇州稅呢樣嘢嘅，所以你哋俾嗰啲國稅啊，咁國稅咧睇下你自己，即係如果你係有生意計啦嚇，如果你自己有收入，唔係個人所得稅 OK， 嗰啲係國稅咧就有啲國稅就一年一次嘅，有啲國稅咧視乎你嘅收入嘅個頻率啊或者個量咧，佢係一個季度一次嘅。所以即係一年要交4次稅啦。咁嗰啲係國稅，但係州稅，因為我真係未交過州稅，所以其實我講唔到俾你聽。喂，咁其他州嗰啲州稅點啊？係點一個形式？咁我又真係唔知。我淨係俾國稅就係四個月4次一年嘅國稅。咁啊當然啦，講到呢啲其他稅嘅話，咁啊個人所得稅啦，咁啊個人所得稅嘅話，大概啦嚇，我知道我自己俾緊嘅咧，就大概嗱嗱雜雜計埋啦，咁係大概30%度啦，呢個係應該眾所周知㗎啦。咁又即係老實人咧，就一個崩都報上去啦，係嘛？但係唔老實嘅人咧，咁可能就係報嗰啲有支票㗎啦，你收支票嘅收入啊。咁現金嗰啲冇人講噶嘛，咁嗰啲可能有人會唔報啦。咁因為我點解會咁講咧？就係我聽到好多人，又都見到好多人，特別係喺中國人多嘅地方。我識嘅地方就係三藩市。咁基本上係好多僱主都會大概係俾800-900唔到1000蚊嘅現金俾啲僱員。唔係啊，支票啊，我講錯咗，係支票就俾一個好細嘅量，因為佢哋要交稅噶嘛，你起碼要有嗰個額啊嘛。咁如果你交唔夠嗰個額嘅話，可能第日你老咗咧，你嗰個退休金又未必一定咁高啦，Social Security 嘅退休金。咁所以即是話好多中國嘅老闆咧，都係俾一定量嘅支票，跟住就俾其餘嘅都係俾現金。咁所以嗰啲現金你就唔需要上報。咁所以點解會咁多？可以稅啦，可以領救濟嘅人，即係出現咗咁多呢啲人咧，其實呢個係一個關鍵嘅點，欺騙點啊！我嘅意思就係，OK，咁其他嘅其實都仲有好多嘅。但係好似一次過又講唔晒，咁我下次我又再了解多啲，我又再話俾你聽啦。咁希望係解決咗一位朋友嘅問題，叫我講嗰個 property tax。其實我已經講多咗㗎啦，因為嗰個淨係地稅，咁我而家講埋俾你聽啲國稅啊、州稅咁啊。不過有一樣嘢就好 sorry 嘅咧，就係我真係唔可以具體將成個列表話俾你聽，究竟呢個幾多錢咁。但係有跡可查嘅，反正就上 Google。查 property tax 乜嘢 city 乜嘢 state，OK，多謝，拜拜。